知唔知我哋今日嚟邊度啊？嚟沙田博物館。我哋博物館我哋睇啲乜嘢啊？睇老夫子。以前有冇睇過啊？冇。冇。咁我哋入去了解下好唔好啊？好。呢個係咩啊？老夫子。好中意佢係咪啊？有冇睇過呢啲電影啊？潘富來有係咪啊？漫畫有冇睇過啊？有啊。都有係咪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牛仔咯。牛仔啊？我哋睇咗啲咩啊？頭先睇老夫子漫畫。睇老夫子畫畫。咁除咗老夫子之外，你仲有冇其他係識㗎？繡牙針。繡牙針係咪啊？中唔中意佢哋啊？中意。中意係咪啊？下次有機會再帶你嚟好唔好啊？